阿爸，瞓下休息下啦吓。喂，邊個？你係邊個？吓？阿爸，你見到乜嘢啊？拆啊！拎埋，邊有啫？對付呢啲情形，要冷靜，唔好啦。嗱，阿爸，個賊中意攞乜嘢嘅，我哋俾晒佢，我哋離開呢間房，最緊要我哋平平安安咯。咩話？俾晒佢好多錢噶嘛？死啦！呢招唔得添。咁啊，你去我間房休息下先，等我嚟搞掂佢，好冇？好，我好驚啊，阿仔啊！唔使驚，你去我間房先，保持平靜，保持放鬆。阿爸，你有賊啊！唔使驚噶，啲賊唔會打你噶。我明明見到有賊噶喎。哎呀，啲賊見我哋唔到啊嘛，你唔使驚噶，佢唔會打我哋噶。唔會，你小心啊，佢會打你噶。頭先我衝出去嗰陣時，乒乒乓乓，啲賊全部走晒噶啦，你睇冇晒人噶啦。係，你阿爸瞓一唞下啦，冇事噶啦，啲賊走晒啦。真係嘅。嚟。造成錯覺嘅原因咧係有好多種嘅。頭先嘅方法咧就係順住患者嘅感覺同埋想法咧，帶佢離開現場，然之後再利用確認治療嘅技巧咧作出安撫。之後我哋就可以用返認知行為技巧，亦即係從 C consequence 結果，亦即係患者嘅情緒感受、身體反應同埋行為度着手。跟住我哋再睇翻 A activating events 係啲乜嘢引起成個問題，然之後再配合以人為本嘅分析方法，仔細分析翻 B belief 即係患者嘅想法同埋信念嚟揾出佢真正嘅需要。透過比較患者同埋自己嘅想法同埋信念呢，好容易我哋就可以揾出究竟係啲乜嘢影響咗成個問題啦。當我哋企喺患者嘅角度去諗呢，好容易呢，我哋就可以揾到其他處理嘅方法啦。就好似冚住塊鏡先，費事阿爸見到入邊個自己咧，仲以為係賊，自己嚇自己。咦，唔係噃，阿爸根本就唔認得鏡入邊嗰個係佢自己嚟嘅。阿爸，試下件衫靚唔靚？無端端試乜嘢衫啫？啊？你睇下，嗰邊個嚟㗎？鏡入邊嗰個咧係你嚟嘅。我嚟？你已經70歲㗎啦。嗱，隔離嗰個我咪你個仔咯。你睇我兩個幾似樣？哦，係喎，真係又係幾靚仔喎。嚟睇件衫啱唔啱？阿爸冇理由無啦啦咁㗎。4月8號下晝4點，阿爸以為鏡裏面嗰個自己係賊，好驚。阿爸每次都喺呢個時間產生錯覺，喺呢個時間係咪應該諗啲嘢俾佢做下好咧？阿爸有食藥噶，點解仲係咁嘅咧？佢之前都冇咁驚噶，下次復診嘅時候問下醫生先。記住要保持平靜，靈活處理患者嘅行為問題，咁你嘅壓力就會冇咁大㗎喇。